山嘅日出啊！綠色有嚿雲遮住咗山頂，强大押金即可入住，大幅降低经营成本。雪山喺後邊，白沙古鎮。多少次在过程上路過這城市。白沙古鎮嚟咗食過橋米線啊，望住個雪山。今日晏晝食過橋米線啊，有2條橋嘅，唔係有個玉龍雪山喺後面啊。哇！呢個過橋米線個鍋好熱噶噃，喳喳聲喎。白沙古城啊！上咗嚟屋頂，有個好靚嘅瓦片打卡嘅位置，背後係雪山。上咗嚟呢個米線餐廳屋頂，就望住個雪山。雪山同埋白沙古城屋頂。頭先食嗰間就係種花菊過橋米線，就係呢個上邊個位啦，望住呢個玉龍雪山嘅。呢度係貓的天空之城買咗2個呢個磁石貼，最緊要喺呢度上到2樓咧有個雪山景喎，都係白沙古鎮嘅貓的天空之城上咗嚟，個雪山嘅話啲閃啊，好大粒嘅藍莓。攞起就知道佢哋嗰度。零點28、88、24。我哋間新房間。Room tour啊！哇！呢個有個廳，有個火爐嘅加火爐，跟住咧，我哋張床就喺度啦。哇！跟住有個浴缸啦。最厲害，我哋係對住個雪山個，對住個雪山，跟住咧有幅畫啦，跟住過去洗手間嘅位置啦。哇，900尺啊，一間房，真係厲害啊！哇，呢度有個隱藏嘅空間，呢個就係雙手手盤嘅位置。跟住咧，仲有呢個廁所，哇！咁好大嘅淋浴間啊！下午同朝頭早又有另外一番嘅景象啊！呢個係酒店送嘅下午茶，呢個就係麗江古城嘅入口啦。壁馬咁樣，嗰度就大水車前面，呢個就係入口大水車麗江新聞體字嗰個位置。沿住河邊食嘢，麗江古城嘅世界遺產有唔同嘅文字，風吹過。花行嘅招牌，麗江古城嘅街道啊！拜拜。呢間係麗江上面嘅一間小學啊，方國瑜小學，好靚喎個門口，天天向上。我哋就諗住食呢間啦，頭先都影過啦，就呢間啦。望住日落嘅古城嘅日落，今次就另外一間啊，狀元啊，38蚊平好多。
最緊要就係對住出邊個景。啱就3個小食，牛肉餅、小酥肉同埋呢個唔知酸奶咁嘅嘢，好似有啲酒嘅好似。黃昏着燈，呢個上邊就係我哋頭先食米線嗰間餐廳。呢度就係我哋嘅餐廳，我哋下一次嚟就食。排水車嘅夜晚，夜晚酥油茶。哎，对。